個 sample 嘅呢一個數字咧，其實可以唔需要知道嘅。佢哋只要知道咧，就係個數字越細啦，其實咧即係代表咧佢嗰個嘅 infectious dose 係需要得越少啦，咁即係越容易造成 infection。相對上，如果個 infectious dose 個數值越大咧，即係話需要呢一個嘅數量呢個 quantity 或者呢個 amount 嘅呢啲嘅 pathogens 咧，先能夠造成咗 infection 啦。咁所以即係相對上嚟講咧，就越難咧去造成咗呢一個嘅 infection 啦。咁除咗我哋講 infectious dose 之外咧，其實之前都提及過，佢哋需要有一啲嘅嘢嘅，譬如我哋講一啲 specific 嘅 receptor 啦。咁呢個其實喺我哋之後講個3個 topic 裏邊，無論係呢一個嘅fungus 啦，同埋我哋講嘅呢個 virus 啦，同埋就算應該你哋之後係 Dr. Chan 講嘅呢個 bacteria 部分咧，其實都會好着重講呢個 specific 嘅呢個 receptor 嘅。咁所以答題目嘅時候，如果佢問到 pathogenesis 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應該要提及到嗰個 specific 嘅 receptor 嘅。好啦，咁除咗我哋講緊佢哋需要一啲 specific 嘅 receptor 之外啦，咁其實佢仲會講到我哋講緊 immune system 裏邊咧，其實有唔同嘅一啲嘅方法啦，去 inhibit 咗嗰個 growth 或者 colonization 啦。咁呢個同之前我哋所教嘅呢個 immune system 有關。咁跟住就係講完呢個5個 periods 啦，呢啲係一個好嘅 MC 題目，咁你留意翻嗰5個嘅時間啦。跟住就係講 infectious disease 佢哋點樣去分類嘅。咁通常我哋可以用 location 嚟分類啦，咁佢可以係好 localized 嘅，即係淨係喺一個 primary 嘅 location 啦，或者係 disseminated， 即係佢已經 spread 開咗㗎啦。亦都可以用佢哋嗰個發生呢個 infection 嘅呢一個嘅 duration 咧去做一個嘅分類嘅。咁有一個就係 acute 啦，咁其實之前我哋講緊一啲 acute 嘅 viral infection 裏邊其實已經提及過啊，咁所以相對上佢哋嗰個 onset of illness 相對上好快啦。咁通常如果佢可以康復到嘅，咁就當然會有 recovery 啦。咁但係如果佢唔能夠康復，亦都唔能夠戰勝嘅話，咁自然就會有死亡嘅情況出現啦。咁跟住之後我哋會提及咗 persistent 同埋 latent 啦。persistent 咧就代表咧，其實咧佢嗰個嘅 illness 個 onset 咧相對上咧比較 heated long lasting 嘅。喺呢度裏邊咧，你見到好似呢個情況咁樣啦，佢哋嗰個嘅 persistent infection 咧，佢會慢慢咁樣去增加咗個 number of pathogens，直至到去到有一個 condition 嘅時候啦，佢會大量咁樣咧先會去 multiply 嘅。而 latent 咧就唔係啦 ，latent 相對上咧佢係潛藏咗喺嗰個嘅細胞入邊啦，咁所以佢一直咧第一 asymptomatic 同埋跟住就係 undetectable 嘅。咁呢一個一般咧都係 latent infection 啦，通常嚟講緊都係講 virus 嘅情況啦，咁亦都係對應翻咧之前我哋講 virus 嘅時候啦，尤其係以呢一個嘅bacteriophage 嘅時候，即係 phage 啦 ，OK 佢嗰個嘅 lysozymic cycle 咧作為一個嘅 example。好啦，跟住之後佢提及咧就係有呢個 latent period 同埋 asymptomatic period 啦，咁跟住要留意翻啦 asymptomatic period 通常我哋都係可以講叫 incubation period 啦。咁 incubation period 嘅時候，即係我哋之前講喺呢5個 period of infectious illness 裏邊嘅 incubation period 嘅。咁因為喺 incubation 嘅時候咧，喺呢一個情況咧，佢通常都係 asymptomatic 啦。咁但係我哋如果講緊係 latent period 嘅時候咧，通常咧佢係唔會我哋揾到有任何嘅呢啲 detectable 嘅 pathogens 咧，亦都唔會造成
virulence factors 咧就話你講緊呢一啲嘅 microbial，就算佢哋進入咗你嘅身體裏邊咧，其實佢哋都唔一定咧係會造成咗 infection， 因為個原因咧就係我哋有一啲嘅 immune system 可以將佢清除嘅。但係如果佢能夠可以增強咗以下呢幾點嘅話咧，事實上咧佢哋就會增加呢個 chance of infection 啦，包括就係增加咗佢哋嗰個嘅 attachment 啦，或者係咩咧？增加咗個 defense 嘅 evasion 啦，或者增加咗佢所造成嘅 tissue damage 啦，或者佢可以有一啲嘅方式可以令到佢哋可以 invade deeper tissue 啦，或者佢哋可以放
我哋講跟住之後咧，呢一課裏邊亦都係就有另一個重點啦，就係要講呢個 virus 嘅 life cycle 啦。喺呢個 virus 嘅 life cycle 裏邊咧，我哋主要分為6個部分啦。咁其實頭先如果我哋講 bacterial phage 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冇咗第3步嘅，佢係會有 uncoating 呢個部分嘅。因為 bacterial phage 當佢哋將嗰個嘅 nucleic acid 傳入咗去嗰個嘅細胞入邊，或者傳入咗嘅 host 裏邊咧，佢已經做咗呢個 penetration 㗎啦，唔會需要有呢一個 uncoating，因為個 capsid protein 咧係留咗喺嗰個嘅 host 外邊嘅。咁點解我哋要知道 virus 嘅 life cycle 咧？因為喺裏邊我哋研究到咧，佢有好多唔同嘅 enzymes 可以促進到呢件事嘅發生啦。而呢一啲嘅 enzymes 或者 protein 咧，就我哋可以 design drugs 嘅地方啦，就可以將呢一啲嘅 protein 或者呢啲 enzymes 去 inhibit 或者去 manipulate 咗佢哋嗰個 activity。好，咁所以呢一個第一個部分嘅重點咧，就啱啱講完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就去到其實一般比較成日都會出現嘅啦，成日都會出嘅地方啦，亦都係有包括我最喜愛的呢一個伊波拉 virus 啦，但係通常都唔會問到㗎啦。喺呢度裏邊咧有好多都係同樣嘅或者講相似嘅一啲嘅病徵啦，而喺呢度裏邊最重要講嘅咧就係呢個 flu 嘅 virus 啦。flu 裏邊咧我哋有分 flu A 同埋 flu BC 啦，而我哋主要嘅通常嘅個 focus 咧都係擺喺個 flu A 嘅，因為咧佢除可以做咗呢一個 epidemic 嘅一啲嘅outbreak之外咧，佢最緊要咧係通常會做
之前我哋都提及過啦，呢、個就係 life cycle of 呢個 Pearsonium 啦。咁我哋記住咧，開頭講嘅時候咧，首先係講緊我哋一般咧，我哋講到呢啲嘅 Aborigines 好，或者個 life cycle 好啦嚇，尤其係 parasites 啦。OK， 通常都係講咧，佢係嚟自邊度嘅？通常嚟自一個 infected person 啦。而呢啲 infected person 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哋今日我哋講緊呢一啲嘅malaria 嘅呢啲嘅病人咧，其實喺個血裏邊咧，通常已經有一啲嘅 gametocytes， 而呢啲 gametocytes 俾呢個我哋講緊 mosquito 吸住咗之後啦，佢哋會 fuse 埋變成咗呢個 cycle 插子啦。佢哋喺呢度會慢慢咧就演變成為呢個 sporozoa 啦，而最終咧就會去到呢一個蚊嘅 salivary gland 嘅。當佢吸住咗另一個人嘅血液 ，OK 一個 healthy person 嘅血液嘅時候啦，佢就會經呢一個 biting 嘅情況之下啦，就會傳咗落去我哋講嘅呢個人嘅身體裏邊。呢一個 sporozoa 即係就會去到呢一個 liver 裏邊啦，佢哋會變咗做 merozoates 啦。而呢個 merozoates 即係通常佢哋一個 active 嘅 dividing form，所以佢哋會不停喺度 multiply 啦。最終咧就會導致呢個 liver cells rupture 啦，而佢哋會放咗好多嘅 merozoates 出嚟啦。而呢啲 merozoates 亦都會 infect 咗之後喺呢一個嘅血液裏邊嘅 red blood cells 啦，而呢啲 red blood cells 都會咧被呢啲嘅 merozoates 去 infect 咗之後咧，亦都會產生更多嘅 merozoates，因為佢哋會不停咁樣 multiply。咁同時間咧有一啲嘅呢啲嘅 merozoates，佢亦都會變咗做呢一個 tripazoates，佢會不停咁樣去 feeding 咗喺呢一個 red blood cell 入邊。OK， 當呢一個過程不停咁重複之下啦 ，OK， 所以有好多嘅 red blood cell rupture 啦，最終就會導致咗呢個 anemia 嘅情況出現啦。而家喺呢一度裏邊咧，呢啲嘅 merozoates 當佢不停咁樣掉歪嘅時候咧，亦都會產生翻有部分會產生翻呢啲嘅 gametocytes， 最終完成咗成個嘅 life cycle。咁最後我哋講嘅 escaping mindset， 我哋之前講過啦，其實冇乜重點嘅。好，跟住最後咧就我哋所講嘅 fungus 啦。咁成個 fungus 裏邊咧，其實咧都提及啲 fungus 嘅一啲嘅我哋講嘅 features 啦。咁你要留意翻佢哋有嗰啲 hive form 啦，佢哋通常都係會有 multicellular form 啦，亦都會有 unicellular form 嘅。佢哋 unicellular form 嘅時候就係以 yeast 嘅形式去存在啦。咁留意翻兩個字，一個就 dimorphic 同 polymorphic 啦。dimorphic 咧就佢哋當講係唔同嘅 growth condition 嘅時候咧，佢哋會轉變嘅，由 mold 變做 yeast，由 yeast 變做 mold 啦。而 polymorphic 就係同一個 condition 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同樣都有 yeast 同 mold 嘅呢種嘅 form 出現嘅。咁喺呢度裏邊留意翻啦，喺呢度成個筆記裏邊咧，成日都會見到呢隻 fungus 嘅，亦都係喺呢一個 fungus 裏邊。依家咁成個 fungus 嘅課程裏邊咧，呢個 fungus 嘅資料咧係比較充足嘅。喺呢度 reproduction 咧，我哋講緊有以下幾種啦，其實 critical colonization 主要 fermentation， 就頭先之前講嗰啲 hive， 佢如果有 setting 嘅話咧，佢就可以喺個 setting 嗰度斷開，就形成一節節嘅 fragment， 然後跟住就可以 spread 開，每一個都變成一個新嘅 mycelium 啦。佢亦都如果以 yeast form 嘅時候咧，亦都有 budding 同埋 binary fission 嘅方式。OK， 一般我哋通常都係講 yeast 係講 budding 嘅。好啦，跟住之後咧，佢哋亦都有 reproduction 啦 ，reproduction 有 asexual reproduction 啦。喺呢度只係再次提翻同學咧，記得啦，佢哋最平時嘅呢個 mycelium 嘅時候咧，同我哋人嘅情況有少少出入嘅。OK， 我哋正常嘅時候咧 ，body cells 通常係 diploid 啦，但係佢哋咧通常都係 haploid 嘅。當佢哋形成咗個 cycle 之後咧，先會有 diploid 嘅情況出現嘅。跟住之後就係一啲 fungal infection 啦。咁其實我哋頭先都講過啦，呢度裏邊咧，我哋主要就要留意翻嘅咧，就係 fungus 裏邊咧，就係佢只會其實重複咁樣不停咁提同一隻嘅 fungus 嘅，就係 Candida albicans 啦。喺呢度裏邊我哋有提及一啲點解係叫 which factor 導致呢個 opportunistic 嘅 infection 啦。因為你嘅 Candida albicans 咧，主要其實係我哋一啲嘅 normal flora， 即係話理論上咧，其實喺個身體表面上面咧，其實佢根本就覆蓋住嘅。咁只係因為有啲嘅原因咧，導致佢哋 become opportunistic 啦。
virus 邊有最重要？一般咧以前咧都係會綜合，其實咧每一 part 咧都係比較重要嘅。我哋講第一 part 啦，咪係真嘅。第一 part 咧我哋講嗰陣時咧，之前講過啦，喺第一個部分咧，之前有出過嘅咧就係我哋講緊頭先講緊嘅 virus 嘅 life cycle 啦，同埋佢嗰個嘅呢一個點解可以用嗰啲個life cycle 咧去 design 個 drugs 啦。而第二個部分嘅時候咧就係 acute 嘅呢個 viral infection 啦，唔係呢份喎，係呢份係啦，就通常同 flu 有關啦，咁所以就主要係 flu 嘅部分啦。第三份咧就係 arthropod 嘅呢一個 borne virus 嘅，咁通常咧都比較少出呢一個嘅long pack 嘅，但係如果真係要出嘅話咧 dengue virus 亦都係一個重要嘅部分咧，有需要嘅話咧可以望一望啦。第四個就係呢一個 DNA oncogenic virus 啦，係啦 ，oncogenic virus 咧主要我哋考嘅就係 DNA oncogenic virus 啦。咁頭先講就係主要就係 HPV 啦，而最後咧就